好啦，大家啊，歡迎嚟到元朗呢間新嘅彈珠啦。咁啊，呢間彈珠嘅玩法咧就唔同我哋平時玩開嘅彈珠嘅，包括有翻大陸玩集套彈珠堂嘅都好啦。嗱，佢而家呢度寫住咧就咁啊入5粒珠啊嘛，開始玩啦。咁呢啲都係基本嘢啦，啱唔啱先？但係佢話彈珠咧，即係第3條啦，獎勵彈珠乘以顯示倍數。嗱，咁大家有玩嘅應該都知道㗎啦。如果嗱，好似當我而家入落去啦，哎呀跌咗落地下添。好啦，嗱咁我入啦，我立咗啦。咁我入到去30粒先啊！嗱，咁啊而家39粒，咁啊齊頭40粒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撳佢個倍數啦，開始啦。嗱，咁佢2倍，正常大家有玩開嘅應該都知㗎啦。咁啊，如果40粒乘2倍咧，正常佢應該會跌80粒珠出嚟嘅。但係呢間鋪頭咧，唔知係佢個英文文法問題啊，定係佢哋個其他問題啦。咁佢哋呢度就係顯示會跌翻20粒珠同埋2張卡嘅啫。因為佢上面呢度寫住喎，話佢30粒珠以上就會有1張兌換券。咁如果你咁樣入嚟，即係有80粒珠，你會贏噶嘛？咁你扣翻2張卡，即係60粒，咁佢係跌翻剩餘嗰20粒俾你嘅啫。咁啊，同我哋平時玩開嗰啲玩法就絕對唔相同嘅，即係呢個老細係抵佢揾到錢嘅。